好，各位街坊，又係我阿 Man 啦。咁啊，本身咧今日就唔係諗住講呢個 topic 嘅，咁但係就因為我有啲朋友啦，咁啊問我啦，咁啊想問中山二手樓。咁因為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香港人上得中山，大部分都係中意買新樓多啲嘅。咁但係二手樓啦，咁既然講就講啦。咁但係有咩陷阱咧？咁我哋香港嘅話咧，咁啊最緊要驚啊買化妝樓啊。其實內地都有嘅。佢哋個名係叫串串房，即係一串串串燒嗰個串咧。咁啊，好危險嘅，因為當中你以為買到筍盤嘅時候咧，隨時買咗間毒氣室翻嚟，毒到你自己死嘅為止都唔知咩事啊，仲慘過爛尾㗎。咁啊，講翻我哋香港嘅化妝樓啦，咁其實都唔少嘅，尤其是以前炒樓嘅情況之下，好多時都係揾啲 agent 幫佢鋤咗個靚價翻嚟啦，之後就揾自己啲相熟嘅師傅。求其油幾浸油啊，打下地蠟啊，咁啊可以再重新買過。咁呢啲好平常啊。咁但係內地咧就唔係嘅。咁佢哋一樣啦，都一樣嘅。咁一樣揾個價錢平咧，去揾啲銀行啊，買佢哋嘅平嘅銀主盤翻嚟啦。咁啊嗰啲斷供我知啦。咁之後咧就再快快脆脆翻身，之後就再賣俾啲香港人啦。因為咁通常望埋去裝修又靚啊，家電又齊啊，咁佢個價錢咧，佢仲要比二手平嘅喎，可能係平1成2成咁上下。咁你如果睇數據啊，或者等等睇裝修嘅話咧，望埋去梗係覺得OK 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呢個決定嘅話咧，隨時啊令你條命咧都搞唔翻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哋呢啲咁嘅串串房啦。好多時咧，佢哋用嘅物料咧，真係好渣嘅，可能係甲醛超標啊，可能係5倍10倍咁樣樣，又或者係會用翻啲工業廢料啊咁去做，咁變咗咧呢一樣嘢嘅時候咧，你一入去住啊，可能係有皮膚敏感啦，之後氣管又唔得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啲咧就比較凄涼少少嘅，可能係連啲電線啊等等啊都隨時拉得好容易就會斷噶啦。咁所以咧呢一種嘅情況咧，你問我上去都係諗住住個生活好啲嘅啫，有時就唔好咁貪平啦。咁樣點樣去分別呢啲咁嘅獨房啊，或者係呢啲咁嘅化妝樓咧？咁啊睇下點樣教到你啦。第一。咁啊，梗係聞味道啦，因為你要知道甲醛啊嗰啲有 cheap 嘅話咧，佢唔會有防味啦、防菌啊等等嘅話，你入到去一定係好大陣味嘅。咁所以咧呢一樣嘢你一定要知啦。咁另外睇細節啦，譬如啲門框啊、窗框啊，睇下佢哋嗰啲筍位啊做得靚唔靚啦。因為如果有啲批口批得好犀利嘅話咧，係完全搞唔掂噶。咁第三個試下啲傢俬啦，譬如打開下啲衣櫃啊、櫥櫃啊，咁試下嗰個層板究竟輕唔輕啊，或者腍唔腍啦。因為有啲真係可能係裏邊係紙皮都唔出奇嘅。咁啊，有啲刮下手啦，咁究竟睇會唔會有啲酸縮味？咁因為咧有啲可能係即係啲木糠板咧咁好差嘅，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自己要留意下。咁第四啦，咁啊啲電器啦，咁啊好多時都話喂係咪好勁㗎？又話好多都係全屋包晒啲靚嘅家私喎。咁但係其實原來可能咧全部都係啲雜物嚟嘅。咁究竟可唔可以有嗰個安全性喺度咧？你都未必知嘅。所以呢一樣嘢你自己要真係睇清楚。咁啊，希望俾多4個 tips 你哋啦。咁啊，可以希望幫你哋可以分析到係咪究竟呢啲咁嘅毒心樓啦，我咁講。咁啊，可以試下嘅。第一咧就可以帶個甲醛嗰啲咁嘅檢測儀嘅。咁因為喺淘寶平嘅啫。咁你買住帶住喺身，咁起碼求個安心啦。咁啊，第二啊，咁啊揾第三方嘅嗰啲咁嘅驗樓師啦。其實內地係有呢啲咁嘅 CMA 認證嘅機構嘅。我諗係千零蚊啦，咁佢就會俾個報告你嘅。咁我覺得呢一方面你哋都啲錢就唔好慳啦。咁另外啦，亦都去查下業主嘅身份同埋產權啦。因為好多咧去當地嘅房管局啊，或者用呢個粵省市呢個小程式咧，其實都有機會係可以睇得到嘅。咁上面有冇壓記啊、查封嘅嘢情況，其實同田土青差唔多。咁你有心查係一定查到嘅。咁另外啦，第四啦。就真係千祈唔好咧貪平咧，成日去嗰啲咁嘅免費睇樓團，即係人哋俾得錢你去睇樓嘅，係嘛？咁點解會咁啊？肯定係想做嘢啦。如果唔係邊度成日請你免費食飯啦？所以呢一樣嘢你自己要睇啦。咁最後啦，
其實大陸唔係話全部唔買得嘅，咁但係好多嘢平超平嘅嘢，你真係要留心睇睇，唔好即係見到一平咧就衝入去，因為咧你可以知道佢哋嗰個成本咧可以爭好遠噶。所以啦，我都係提大家啦，咁多香港人可能買個度假屋，又或者係退休，都係想揾個安樂窩啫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買啲太平啦，上到嚟我哋都係想享受嘅啫。太平嘅話，真係你到最後偷雞唔到蝕揸米，咁你就仲麻煩。咁啊，希望啦大家可以買翻好嘅物業，令到你自己開開心心過生活啦。有啲咩嘅揾我話咩啦，拜拜。